大家好啊，有我經紀你啊，今日嚟到山姆隔離嘅樓盤睇一睇。嗱，呢個屋苑咧其實幾靚嘅，我嚟過都唔止2次啦，第3次過嚟。嗱，佢嘅園林咧就中式嘅，小橋流水。而物業管理公司咧就係萬科嘅。我哋睇睇環境啊，屋苑距離山姆大概1公里，配套都齊全嘅。佢哋中山北站大概1公里。屋苑樓下咧有個兒童嘅遊樂區啊，大家睇睇。遊樂區咧就唔算好大嘅，但係咧入邊嘅佈置都幾 OK 㗎。大堂咧佈置得幾豪華嘅，你睇下，有個休息區。上到嚟示範單位，呢一伙就150方嘅，咁就1600尺嘅大積單位啊！呢個戶型確實靚仔喎，南北對流嘅雙陽台啊！呢一邊開放式嘅廚房，夠晒大。嗱，大橫廳，而家呢幾年都興大橫廳嘅設計啊！餐廳過到嚟呢，就係另一個陽台嚟嘅。陽台望返呢屋苑嘅園林嘅。而呢一邊嘅陽台呢，做咗個茶室。同樣呢，都係望返屋苑嘅園林，雙園林景觀啊！我哋睇下睡眠區先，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工位。呢邊仲有個房間嘅。咁呢個位置有啲花巧啦，同大家講解下先。呢條梯上去呢，就2樓嘅，呢一伙單位係一個複式單位嚟嘅。複式嘅話，上邊仲有個套間，等下我哋再拆解下。呢一個單位呢，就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超過30平方，有300尺。而佢個套間呢，比較有心思啊，除咗鏡櫃啊、浴缸之外呢，佢啲石呢鋪得比較靚。呢一邊個房間呢，直接攞咗嚟做衣帽間，攞嚟放你啲手袋啊、手錶啊，一啲問題都冇啊！如果你唔鍾意攞嚟做衣帽間呢，可以做返一間房嘅。咁1樓呢，就可以做3間房。我哋上2樓睇一睇。上到嚟2樓呢，一入嚟呢，可以睇到有衣櫃嘅。衣櫃過到嚟呢，有個大嘅套間嚟。呢一度呢，可以做個兒童房。我哋重點講一講啊，呢一伙單位佢呢層高就6米嘅，所以呢佢住起身呢就唔怕壓抑嘅。以前呢好多複式單位因為個層高唔夠啊，住響2樓嘅人呢就會好唔舒服，相當之壓抑。呢個單位呢就完全解決咗呢個問題啦。最後我哋再掃一掃餐廳、大客廳。呢個客廳攞嚟會客，相當之有氣派嘅。如果你真係唔夠地方住嘅，呢個位置呢可以封返佢嘅。
咁呢一伙單位咧就睇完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歡迎喺評論區發表下你哋嘅意見。拜拜。